上一集跟陳式裏面嘅心不自心，心如景想，心不自心，因境故心，境不自境，因心故境。心本無生，因境有，前境若無，心則無。居士邀請師父親自開示。咦？咁咪要師父親自出場？師父講過，真人不露相，露相非真人喎。哎呀，點會啊？師父真人露相，不單止唔乞人憎啊，仲好多人歡喜心添啊！咁咪睇下風師兄提問什麼啦？心不自心，因境故心嗰度，又等我哋學翻嗰啲文言文少少，係啦，小研究。特登攞啲文言文出嚟俾大家。第一段咧就係心如景相，心一遇到景相，心不自心啊！本來冇景象嘅心不動嘅就係性啊，一動就係心，所以心遇到景象就係心唔能夠自己控制自己嘅心。心本來係性嚟噶嘛，大家知道心一動就係我哋忍唔住啊，凡塵世俗嗰啲引誘，咁咧心一動嘅話，嗰四個字就係心不自心啦。咁跟住咧，因境故心嗱，呢句咧就令到我更加識解，亦都令到你更加明白，因為個心嘅緣故見到個境，倒裝法嚟噶。個心嘅緣故，因為見到個境，個境遮住咗你啊，你睇唔到境裏邊係乜嘢啊？哇，亂咁諗，你睇到境裏邊係殼嚟噶，你諗緊個境裏邊有冇諗下自己嘅心？因為個心俾個境搞到亂晒龍，咁你嘅心係咪你嘅心啊？咪唔係你嘅心啦？咁就得噶，咁但係啲境啊入咗個心。個境入個心係你心攞咗個境入去，唔係個境唔會入你嘅心噶。咁樣講法，我就成日搞係咪搞唔掂？你自己捉咗成個境入咗自己心，你話個心個境入咗你嘅心，係你賴個境喎，個境會喐嘅咩？你心喐咗個境入去嘅啫嘛。好唔 OK？咁跟住咧，第三段啊，第三段，心本無生，因境有。如果冇個境，個心點生到出嚟咧？你諗唔諗到個境啊？都冇境俾你諗，佢醜樣靚，冇境你知唔知佢醜樣同靚？心本來無生，即係生咗啦，係咪？點解會生咗？因境有啊嘛，嗱又係可以咁解噶嘛？哦，咁啊係啊。信眾請示宏福苑火災事件，師父借用另一模式嚟講解心不自心。師父啊，大火呢件事，我哋大家都見到呢個景象，個心同樣感覺悲傷，自己都心非常難過。點解心不自心呢？即係嗱，如果冇呢個景象出嚟，我哋係飲茶食飯平常心。一遇到個景嘅話，哎呀，我心就開始就 control 唔到啦。呢個景象我點 control 到啊？我有慈悲嘅心噶嘛，咁咪心不自心咯。即係你喊嗰時係咪控制唔到？控制到點會喊啫？但係呢個都係自己嘅心嚟噶嘛。你嘅心裏邊就唔好俾呢個景影響到，就係自己心，冇錯噶。你可能 control 到就係自己嘅心啦。因為我講緊好多時都 control 唔到個心嗰個，咁咧心一動嘅話，嗰四個字就係心不自心啦。題目3：心本無一物，何解呢？師父用貨櫃比喻心本無一物。貨櫃代表個心啊，嗰啲新嘅貨櫃裏邊有冇嘢新噶嘛？係本無一物，係要咁樣講咧啊。新嘅貨倉代表個心，貨倉裏面係冇嘢噶嘛，咁你要等嘢落去佢先有啊，咪心本無一物啦。題目4：什麼是性？本性係不動嘅，本性一動搖就係妄心，唔係本性嘅心。咩叫性啊？啊，性你唔知啊？吓，問我性點㗎？我即係點講咧？
講唔到噶嘛，係咪？咁我跟住我就同佢講，你眼望住我，好，佢望住我，你望住我嘅係乜嘢？係我嘅性。咁望住你嘅係咩？咪係你嘅性咧？啊，我明啦，佢幾快明白。咁我話你攞唔攞得出嚟？攞唔到喎。佢砰一聲佢識啊，佢知道咩叫性，唔使我解嘅。啊，我話俾你聽，你答我嗰個就係自性。咁自性係邊個？咪又係你咯。講嚟講去，你啊我啊你啊，全部大家都有自性嗰個性，個個都有噶，係嘛？性咪即係心咯。啊，頭先講嘅心咪即係性，亦都係意啊。法即心，心即法，法即意，意即性啊，全部講晒。咁而家明唔明白個性點解啊？題目5，喪事係咪應該喊呢？你知唔知以前而家都有噶賣喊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俾錢請人代孝子哭喪啊，即係代表佢有孝心。靈堂外面啲人聽到，裏面好似好多孝子喺度喊咁。哎呀，佢家人真係幾孝順啊，幾多喺度喊啊嗰啲咁，佢做人就好啦。如果喪禮冇孝子兒孫喺度喊，好瘀噶嘛，所以咪要俾錢買喊啦。係咯，我成日都有呢個問題，係咪真係要喊到呼天搶地先至得呢？呢個世間要咁樣嘅，你又唔同喎，你真係有孝子兒孫啊嘛，咁啊怕咩喊啊？你諗下調翻轉啦，你當你死咗，佢喺度啊，你見到佢喊，你傷唔傷心啊？你問心，哇，佢越喊越愛你啊嘛，係咪？愛係出於內心，內心嘅愛，喊又得，唔喊又得，喊到咁上下，原來師父講句說話。呢啲眼淚就係你同佢嘅業報，一定要清晒就冇啦。性本是清淨嘅，唔清淨嘅就係個貨倉，就係啲人抌嘢落去咪唔清淨咯。抌咗咩啊？你諗到乜嘢咪抌咩落去咯。一切唯心造，你嘅心諗花葬世界，原來個貨倉就係花葬世界。吓，花葬世界正喎。咁咪背塵合閣？咩叫做背塵合閣啊？你哋係咪想知呢？哦，夠鐘啦！咁就2026年1月15日，禮拜四，我哋大家再研討咯。皮魯堅那佛，拜。